啲案件好煩好多啊。係咯，你睇下你啲下圈啊，走晒出嚟啦。嚇！唉，就喺前幾日嗰陣時，喺嗰度就發生咗件咁嘅事啦。道教十二上仙太乙真人，你一定要救下我啊！我嘅老伴佢而家70幾歲，佢先嚟患咗癌症，我同佢就嚟金婚咁滯，我唔可以俾佢就咁就死咗噶，你一定要救下佢啊！況且我信咗呢個道教先20幾30年，之前次次都嚟，今次你一定要幫下我啊！親愛嘅天父啊，聽日就7月7號升中放榜噶啦，求你要保守我入到聰明學校啊！我嘅成績都有翻咁上下，我唔想入笨蛋學校啊！但係我知道一切都掌握喺你嘅手入邊，都求你保守我啦！以上禱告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，阿門。哎呀，佛祖啊，我揾咗工3個幾月都仲未有工做啊！求你快啲保佑我，俾份工我做啦！記住多多保佑啊！六壬神功，師傅教路。哇！你做咩嚟㗎？咦，鬼畫符，你全部都假嘅？你做乜抌咗張神仙符啊？你嗰啲咩鬼畫符啊，全部都假㗎啦，邊有真㗎？咩叫假啊？正所謂六壬神功，全部都係至真誠至真題。正所謂天圓地方，律令九方，吳金下符，萬鬼即藏。神愛世人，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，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，反得永生啊！哎呀，你兩個咪都係嘈住晒啦，嘈住我拜佛祖啊！嘈咩拜佛祖啊？道教先係至真誠至真題。有睇計啦，有睇啊！你喺度嘈乜嘢啊？佢啊抌咗張神仙符啊！佢啊侮辱我基督教啊！佢哋啊嘈住拜佛祖啊！你哋3個知唔知道香港有基本法㗎？裏面第3章第30條清楚咁寫明，香港居民係有宗教信仰嘅自由，有公開傳教嘅自由，同埋有參加舉辦宗教活動嘅自由啊！你3個知唔知道啊？你3個在場嘅拉嚟翻差館啊！你真係好罕見㗎！係啊。菠蘿油酒油凍啦。都到中翻幾處咯喎。咁走啦。埋單唔該。咦，兩位 madam 啊，頭先咧聽你哋講咗咁多案件咧，我諗起我前幾日屋企嗰邊都發生咗單類似嘅事喎。係。其實啊，而家要留意基本法有幾難喎，上網又得，去政府部門攞單張又得，點解啲人唔肯留意下喎？如果啲人都睇基本法啊，咁就唔使搞出咁多嘢啦。總共20蚊啦。多謝光臨，拜拜。拜拜。